咯。喂，咁多位，我翻來咯。咦？我翻嚟啦。咁而家我做翻啲嘢先，叉部電話。係啦，因為我部電話得翻2成電，咁我過下癮過下嚟，咁大家翻嚟啦，係啦，咁就喺 YouTube 做直播，喺 IG 做直播啦。點解想做下直播咧？主要嘅係原因就係想諗住同啲人傾下偈啊，咩都傾下咁樣啦。小弟咧呢幾排咧就叫做一個半糧地人士，翻得少工啊，咁有啲時間咧我就會開下節目啊，咁見到大家啦，咁多位朋友們啦，晚上好，我翻嚟啦，咁我出咗新片啦，大家可以留意我嘅 story， 咁新片嘅條 link 咧撳一撳落去就可以睇到噶啦，咁多位朋友們啦，係啦。今日係亮光生日 ，hello， 生日快樂啊！咁你靚仔啊嘛，唔係嘅係嘛？咁我靚仔唔代表我失業嘅，咁半失業咯。咁有嘢做係咪做咯？冇嘢做咪拍下片咯。叫盡量維持生計啦，係咪？咁我想借呢個機會咧講下自己拍片啲嘢。哇！今年我要俾掌聲自己啊，就已經去到16000個 follow 啊 ，IG。YouTube 咧3000個，我呢啲係我唔 expect 嘅數字嘅，up 錯咗啊 ！IG 係15000啊 ，YouTube 3000，我係估唔到嘅，我爭少少，我都俾啲掌聲自己。你記得我嘛 ？Oscar Lee 盡你記得啦，係啦，咁我即係歡迎大家入嚟傾多幾句偈咧，我就會記得嘅啦。即係你冇揾我傾偈咧，老實嘅。我真係唔記得嘅，咁多人問我，喂，記唔記得我邊個咧？我尋日就喺大球場嗰度見到個觀眾，有啲連名都唔記得咗，真係唔好意思先。即係有好多人問我類近嘅説話，真係唔記得咗嘅。可唔可以祝董俊生生日快樂？董俊生生日快樂！呢個未應該你哋錄咗未嘅？好啦，咁下次就錄啦。咁呢度嘅條片真係輕鬆鬆講下啦。咁喺尋日就喺個省港杯嗰度，好多人揾我影相啊，成日咁都有20、30個認得到我咁滯啦。由我去緊個銅鑼灣去到大球場，再翻嚟，哇，好多人揾我影相，我覺得係多咗。咁有啲嘢我哋都盡量小心啲啦。之前喺 Halloween 過嚟摁咗，成日同班 friend 同你揾我，哇，係喎，可能有好多人嗰班一班仔啊嘛，應該我會記得啊，盡量記得，因為好多人，我哋都盡記就記得幾多啦。咁我今日就翻嚟開直播傾下偈咁樣啦，講我而家近況啦唱下歌，唔睇下點先啦。我自己就滿意呢幾排嘅，尤其係同通天社合作咗之後咧，我覺得好似突飛猛進咗，同埋喺我俾人封咗之後咧，我自己嘅表現係好咗，起碼唔做太多鳩嘢。都喺有啲片係要做得好啲，有啲片我會鬆張，即係我拍喺 YouTube 嘅片咧，記錄生活嗰啲咧，有啲位我會打小字幕嘅，但係有啲位我係將最精彩嗰面俾大家睇，咁我寧願係喺一個適合嘅時候咧擺完嗰啲嘢，去唔去作客？作客我嗰日翻工翻晏晝，我去嘅話我就要喺搭南沙，我如果喺深圳灣再搭去南沙，我驚趕唔切。大佬 hello， 我窮啊，我都要翻工啊，我唔係有 sponsor 啊，成日覺得哇，成15000個 IG followers 係窮噶啦，要揾食噶嘛。我哋中國香港人咧有句説話就叫馬死落地行我自己都要落地行下噶啦，係嘛？咁多位可唔可以唱主能救？之後先啦，係嘛？我呢啲咁嘅人咧都係要馬死落地行。都係要做下功課，哇！咁我都好多謝咁多位留言啦，係咪？我都睇緊大家嘅，咁我自己都要翻工，我就未必去得到啦，作客。咁但係未來嗰幾場港超咧，有啲精彩賽事嘅，都會想做下啲生活博客啊咁樣啦，一定要揾下啲片去做一做嘅。咁我又要諗計啦，因為我自己都係幫球迷隊做嘢啦，即係打氣啦。但係咁你要點樣錄咧？就要真係要考我個手藝啦，呢個亦都真係要考我個人嘅嘢，呢個真係要艱難嘅。咁有人打俾我喎，呢位Ken G 張，咁我作客都可能派卡喎，我諗一諗先，即係我真係趕唔切嚟。Hello，呢位小朋友，晚上好啊喂，有咩想講啊？可能撳錯掣，唔緊要，咁我就冇咁多時間去到啦，冇
即錢去到啦，即係去一個地方都係錢嘅時候，咁慳住使咯，馬死落地行，我又要儲錢，唯有就係咁。我又唔會好似阿拜仁哥哥咁樣，我個台咧好慘啊，我需要大家資助啊，大家去做個會員。誒得閒時，我唔會咁講話。即係如果覺得我做得好嘅，咁你可以就 like、share、follow 我哋咁樣啦。幾時入屯門？新年我都諗緊活動啦，咁樣咁嚟緊都有少少比較有趣嘅活動啦，未必係有人話咩嘅。咁我同唔通天社去合作啦，咁就嚟緊新一年，咁就都做一啲回顧啦。係啦，呢位朋友安仔好中意你啊！我 ，Hello 袁同學你好，有咩喂想講啊？ ，hello。喂，你之前係咪同一個攞一個禮物一個肥仔啊？我知啊，Hello 袁同學係咯，我 你好啊，friend 嚟你可以叫下你嘅。啲 friend 咩？我而家打耳機啊，聽唔聽到啊？我而家喺銀座新宮啊，而家銀座新公園啊！我睇下子彈仔銀座過嚟嘅。新宮咧，銀座新宮我都錄撐你撐你，咗片㗎啦。我好支持你噶康仔。多謝，我見到唔呢啲朋友使多謝，唔使多謝，大家咁話。撐緊我㗎啦，哇，係嘛？阿迪，我同康仔直播喎，我同康仔直播喎，我同康仔直播喎。康仔， Hello，肥有咩想康肥康，講啊耶！？Hello，哇，康仔唔講住，我要玩沙士啊，係咁啦。你玩咩啊？咁玩嗰個樣拋低我嘅，沙士咯。我康仔，拋低我啦。我下次你會唔會再派禮物㗎？我諗下先啦，我而家新年都最諗緊，即係派禮物咧，我都係用最簡單嘅方屌法派禮物我嘅。下次你派埋禮物，我一嘢過嚟，我第一個過嚟同佢講。Yeah，if you do it, you can try it 咯。我成日講。其實點樣可以同你連麥？你撳嗰個下面有個咧掣啊，嗰、個有個錄音咪嗰度咧就可以做直播啦。佢應該掛住玩緊呢位朋哦，友，應該就掛住玩緊個沙池噶啦。咁我再你有冇其他嘢講？咩啊？有冇嘢想講啊？冇啦，拜拜康仔，我 拜 Oscar 同埋拜。小肥，我愛你。好啊，兩位朋友們，我都愛你哋啊，係啦。咁咧，我呢度就斷線先啦。俊浩等緊我過嚟，好啦，咁你啲 friend 過緊嚟啦，咁我試下可唔可以邀請下啲人過嚟啦，或者有啲人想講嘢，我知道你講嘢，我邀請你過嚟都得嘅，係啦，我呢個台咧就比較土炮啲嘅，冇咁多資源啦。你做 YouTube 嘅做直播咧，我都想做我啱啱晏晝入咗嚟，因為我剪片，我想講一啲嘢啦啊。咁花生嘢講少少，但係其實都偏向比較 positive 啦。咁講完就算㗎啦。今次想講啲咩？講我拍片嘅嘢啦。咁嚟緊新一年啦，新年都會搞啲活動啦。喺我經濟範圍裡面，盡量諗啲有趣嘅活動同大家搞。咁我冇咁多資源，咁我都要盡量拗㗎啦。咁呢度有啲廣告商啊，或者係啲想揾我合作嗰啲啦。咁希望可以真係叫做多多益善啊！你有啲咩物資，我哋可以用一個互惠互利嘅方式去做嘅，即係盡力啦嚇。咁我都想幫大家推廣，我亦都可以派一啲禮物，大家開心，咁亦都係緊要嘅。好啦，咁我睇下大家咁樣啦。咁始終你做呢個節，我想借住啲機會講下我做呢個聖誕節個活動咧，好似睇下肥康叔叔好似幾慷慨。你哋估下我用咗幾多錢？成個活動俾10秒你哋估啦，冇人諗到啊！就差唔多，其實係用咗500蚊。咁點解會用咁低嘅成本去做活動嘅咧？我後面呢一沓卡咧，仲未記晒嗰扎卡。咁其實就印咗50蚊嘅啫。50蚊佢應該印多咗。我估應該呢度係差唔多，仲有50-60張咁樣咯。係啦，佢話印100張，我嗰度我估唔止100張。咁我就仲有一沓未用完嘅，下年可以再用。不過可能下年再印一批再新啲嘅，咁再寄過去都得，係嘛？跟住印呢啲嘢啊，50蚊啊，跟住再連埋郵票咧，郵票我仲未用完，下年可以再用啦。咁就差唔多一嚿水啦。咁一嚿水郵票，我買咗差唔多唔止一嚿水郵票，我買咗120蚊郵票，呢度已經冇2嚿水。啲禮物嗰啲包裝，好彩都係有阿梁師傅喺度幫我手。就即係慷慨解囊捐咗啲嘢過嚟啦，咁我都之後都會再多謝翻佢嘅。咁嗰啲錢就有啲免費嘅，同埋好似我屋企都仲有啲舊嘅嘢，即係可能有啲卡啊、啲舊嘅精品啊，可能係對於觀眾嚟講開心嘅
有人捐贈啲嘢過嚟俾我，哇，開心啲，少少錢，多少無拘，玩得開心。咁其實好彩都係我屋企啲舊嘢，就算好似一個驚喜嗰個海賊王嗰嚿咧，我要講下故事。其實就係嗰時我同我 friend 夾一嚿去嗰個嘅公仔鋪夾到嚿公仔啊，咁小弟又冇錢，冇咁多錢嘅，咁算啦。咁都開心嘅，哇！呢個活動都叫搞得好出色，好多人都係入嚟，哇！睇我個活動，我係要俾啲掌聲自己嘅，係啦，我喺 IG 做直播咧，係都想講下我嘅諗法啦，即係搞呢個活動都係喺我預期之外嘅，亦都好多人好熱烈，比我新年嘅活動係大家多咗去參與，我呢度好感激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啊！咁我嗰份驚喜大禮物咧，我粗粗略略都數到差唔多。係接近有10個人走過嚟去撐我，哇！即係佢走過嚟揾禮物。我係喺嗰度坐咗成30分鐘啦。咁有個觀眾都幾好嘅，同我一齊坐，咁坐咗30分鐘。哇！佢係我見到好多人去為咗份禮物去撐我。我呢度係要多謝咁多位朋友仔嘅，OK。所以有咁多位朋友仔嘅支持底下咧，我亦都見到大家 comment，亦都係話：喂，你究竟下年搞唔搞啊？聖誕喺新年搞唔搞啊？咁我有資源底下，我要諗一個方法去搞啦。咁盡力去搞啦，係嘛？有咩方法去搞，我都諗緊啦，係嘛？咁我都歡迎大家去支持下我啦，係嘛？即係可能有一啲同人產品啊，剩啊，可能好平嘅，其實盡力啦，係嘛？即係我又唔係話大富人家，屌派米咩傻嘅，用一個最平嘅方法去搞，亦都有啲人去支持，咁我都盡力去搞啦，係嘛？咁我又要從長計議同啲人去講，去咩嘅咯，係嘛？不過就慢慢 DM 啦，係嘛？即係有啲人drop 個 DM 乜都好，係嘛？就我都係歡迎嘅。咁始終小弟有嘅資源就盡量就提供大家。咁我唔係啲咩靚仔啊剩啊，亦都我係寧願擺個心去點樣點樣點樣。我係令到即係我係寧願即係擺個心去同大家相處。即係可能你話少廣告啊，少剩啊，盡力啦，隨緣啦，係嘛？呢啲嘢啱唔啱啊？即係有咪有，冇嘅話我咪翻下工咯。咁我覺得個過程開心就好緊要啦，係嘛？咁呢個直播我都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我係會擺翻我錄播會擺翻喺個 YouTube 嗰度。咁大家想聽嘅時候就聽啦。咁我都係有咩想講就講噶啦。咁呢個直播咁就頭先講完聖誕節啦，咁我都好開心嘅。咁後續聖誕節咁，其實有啲人係送咗啲禮物俾我嘅，咁我就冇帶喺手冇喺手，咁唔好意思啊。咁之後先再講下啦。咁直播就完啦，咁直播未完，sorry 噏錯咗。咁我講完呢一 part 啦，講下其他嘢啦。前幾排咧就拍咗條 Transport 嗰條片啊嘛，Passport 嗰條片咧就俾人嚼到，即係喺 IG 就冇咁嚴重嘅，IG 咧就大家都覺得哇，肥康講得啱喎，都叫做合理喎。你 Transport 呢嚿嘢廢嘅，跟住我翻到嚟 Facebook 啦，哇！即係一班中年人就覺得我唔啱啊，係要揾啲好細微嘅去鬧我，佢話喂肥康啊，你做咩？即係佢問我你係咪一邊叉邊勝啊？跟住我話係，跟住佢就唔係啊，你一邊叉一邊勝會慢啲㗎，但唔係慢到咁撚離譜係嘛？即係你係慢到係話我由10幾% 差到嚟30幾，我係13去差嚟30幾一個鐘，會唔會過分咗啲咧？50、60我都覺得合理啲係嘛？即係我唔係 expect 32啊嘛，跟住我俾8蚊去差到咁，即係我覺得離譜咗啲嘅喎，係嘛？即係你價錢同埋你嘅成本係唔成正比例啊嘛？呢啲嘢係嘛？我睇下大家留言，記唔記得我？我睇一啲留言，好耐冇見肥康，記唔記得我？記得記得啱啱先睇到啲留言，可唔可以祝徐正熙生日快樂 ？Please 可以，正熙生日快樂，係啦，靚仔 hello，可唔可以？因為我睇到啲留言，可唔可以祝陳成俊生日快樂？
多謝啊！成俊生日快樂，好睇先啊！邀請你上嚟，啱啱邀請咗啦，邀請唔到算啦。因為我啱啱先碌到啲留言，佢 I G 係要我碌落嚟先睇啲留言，我嗰部我呆咗冇嘢睇嘅，啱啱咁唔緊要，講下頭先講咩，就係講啲人去鬧，咁我都預咗啦。Facebook 啲人都係啲中年人比較多，我有個心理準備，啲中年人講嘢係幾咁惡，即係比較係狼死，係要揾嘢去嘈，我都係預咗噶啦。我跟住望完之後。有啲人咧，有啲固定 haters 啊，就揾嘢嚟嘈啊。佢話係咪俾你係咪要免費先得安樂啊？我唔係啊，我嘅意思就係話，喂，你做呢個咁嘅服務，由以前5蚊6蚊，你加8蚊，你都唔可以俾翻一個正常嘅服務喎，會唔會過分啊？係嘛？即係你話吊呢嚿嘢攞嚟吊命，但係唔係吊到咁樣啊嘛，大佬係咪？即係過咗分啲喎，即係我嗰日咁啱，真係冇帶尿袋出街。咁我要焗緊住嚟用，可能要叉2個鐘，我先叉爆嘅，係咪啊？即係我而家有嚿，即係美團嗰嚿。我有時一次我衰戇居，我唔記得還喺大陸，都係快緊過你好撚多啊！即係起碼可以用1-2次，再係叉快。你 transport 呢嚿嘅電唔夠快啊嘛？即係你人哋係講，你係講人哋2.4A，可能講 watt 數大啲，你個 watt 數唔夠大，會唔會檢討一下咧？重新審視下，喂，即係我都係成日講，喂。即係有啲人會屌我話你咁多要求咪撚用啦，係咪？咁又調翻轉，你赤柱個市集嗰啲人都係如果以你標準都係要求多㗎，人哋係要求公道啲。如果你呢班壓軸角度嚟講，你俾40幾蚊就係咁噶啦，係嘛？唔合理啊嘛！即係我屌嘅嘢就係你個服務同你個價錢唔合水平啊嘛！大佬8蚊講條毛啊！貴到傻喎，講條咩係嘛？譬如好型仔又講呢啲，喂，你貴到傻喎，係嘛？我只係想諗住你要一個正常價錢去買一樣嘢啫嘛，唔得係嘛？正常價錢正常服務，你嗰班網友就屌其他嘢，咁你中意屌咁我冇所謂啊，係嘛？你嗰啲網友，即係你嗰啲 Facebook 網友咧，我已經習慣 Facebook 係。有一班中坑係會屌我係習慣，可能多人睇，咁咪鬧下咯，我冇乜所謂。我而家會換下個 cam 先，即係你有時咧，我俾人鬧都唔係啲道德問題啊，係鬧啲好細嘅位，咁我就要硬食嘅，OK？因為我哋做嘢咧係點都要硬食一下。我開風扇先，有啲位焗。咁冇得講啊！咁你開完呢啲直播，哇，大佬啊，咁慘都慘情噶啦，係咪啊？即係拍完呢啲片，拍完 video 又要俾人鬧，乜嘢都要揾人俾人鬧。我哋都係好客氣嘅，即係同佢解釋完之後咧，佢就即刻收聲。我話喂，你又唔去買翻個尿袋，又唔去租個尿袋，係嘛？即係你用8蚊去租個垃圾，你制唔制？佢即刻啞晒，佢駁都駁唔到。咁我哋都係想講道理啫，我係想講喂。你用8蚊去做一嚿垃圾啊嘛，係嘛？一黐線嘅8蚊喎，大佬知唔知8蚊咩概念啊？可以買到杯嘢飲嘅，你用一杯嘢飲嘅價錢去租嚿垃圾，我梗係嬲啦！呢時成日香港俾人而家呢幾日日日笑水魚之都，我唔計嗰啲咩赤柱民生市集啦。你而家你一嚿咁嘅尿袋8蚊廢嘅，喺大陸都好過你嘅，你日日俾人抵你俾人笑啦，係嘛？我唔想屌咁多啊！Hello 大隻佬啊，係啊，我唔想屌咁多，但係我有時真係嗰人係一把火。點解有啲人去走咧咁快去嗰啲北上啊玩啊，係嘛？都係覺得哇，香港啲嘢物價貴唔合比例啊嘛。我都盡量揾啲香港抵嘅嘢去同大家介紹，開心係嘛？即係揾啲民生嘢。你做咗幾多民生嘢幾慘啫？有啲人講啊，我記得嗰個，我記唔記得我係咪嗰個靚妹踢之前嘅同我影相一個啊？嘛，即係有個嗰個0915MC 咪聖誕節同我影相一個啊？係咪啊？盡量記啦，係嘛？跟住我呢幾排去，即係有人講大埔冰室，有啲人話宣傳玩死個鋪頭啲東主，其實呢個無奈，我覺得唔關啲網友事，而係嗰啲租啲。
即係嗰啲業主貪心啊！業主又一係貪心，一係要圍皮。咁講，佢咁樣呢等嘢要交個本都係要貴嘅，佢交個管理費又係要使錢嘅，交有啲水電閘不甩又係使錢。之前踩單車見到你，hello 啊，係靚女，我唔知啊，不過我就踩單，即係我就覺得好慘狀，有兩個大喇叭，哦，盡量記得啦因為我有時太多人問我呢個問題，即係猜我是誰，下次你報下個名，咁我都有啲記憶啊！即係咁多人咧，我哋都唔係話咩，即係你有多啲人喺度，我盡量記啦，係嘛，大佬，係嘛，即係我唔係話好多人，大佬我都要記一記嘅。你唔係話大佬你一台即係咁多人存在，咁我寧願真係要揾啲人記一記啱嘛，大佬係嘛？即係你報個名我記，大寶呢室前幾排排咗好耐，呢幾排都排得耐咗啦，係咪啊？我原來而家碌翻，因為而家啱啱都碌翻自己個 channel 啦，個 YouTube 其實哇呢幾排好睇咗好多喎，都係想都係有啲多條片啊，都叫做哇多個鐘數都多人睇咗，即係我平均我可能有廿個人睇，但係有成3分鐘我滿意㗎啦，即係不過講起呢一樣轉一轉話題啦。片辛苦，啲阿媽係女人，盡力去拍。我每次都係有目標，每次我想諗住個 focus 點，可能你個睇嘅時數啊，或者係人數啊，已經有其實個數目喺我心目中其實已經夠嗰個數咧，咁就好啦，係嘛？即係有時做 YouTube 係難嘅，其實好唔好食？大寶冰室啊，一般咯。即係你入去食咧，我覺得真係好一般，好一般，唔係話好差，我接受到啊。即係我有多，我覺得最緊難食嘅係咩咧？前幾排食個丹尼嗰個丹麥餅店，我覺得一般。你問我23蚊，如果我唔係要去香港大球場咧，我唔會特登走去食嘅。OK，咁丹麥餅店佢嗰個包咧，有一個好啲死罪咧，你落好多番茄醬同沙律醬，你係啲沙律醬同埋番茄醬遮撚晒個，唔係遮晒個味，你食唔到豬扒味嘅。跟住我都有時有啲位我去睇你有時冇晒餐包，換咗做提子包。嗰時真係多人，我哋都隻眼開隻眼閉，所以你食到成個包係甜多鹹。但係你食緊豬扒包，咁你有冇去解決問題？23蚊，同嗰個啲餅店，即係嗰啲麵包鋪啲豬扒包10零蚊都差唔多。不過你有看翻熱佢咁樣咯，即係你轉翻轉大個冰室50零蚊，我覺得價錢一般啦。你嗰個位都係唔係啲鋪頭位嚟嘅，都係啲嗰啲欄嗰啲叫做點講？即係嗰啲欄啊，即係後欄嗰啲嘅咋。其實連嗰啲衞生狀況咧，唔使諗噶啦，係預咗係咁樣嗰啲衞生狀況啊，都係咁嘅水準準噶啦。大佬啊，咁你50零蚊呢啲價咁合理啦，係嘛？咁我唔會評太多嘅，好唔好食咧？啲人係鳩吹嘅，OK，即係好咧好食嗰啲咧，即係條友即係網上吹嘅。但係話係咪好難食咧？對唔住又唔係。但係你如果你住開元朗，好多選擇，我點解要？即係如果我咁啱喺嗰日冇嘢做，又唔係好多人排隊，可能會食大埔冰室。但係如果我要想揾一間比較好食嘅嘢，我唔介行遠少少，有多北京水餃店啊、肥姐啊，都好食㗎。其實可以再行遠啲都得㗎。你就算天水圍有咩好食咧？肥佬冰室或者係平沙路地方遠少少都得㗎。呢兩間都 OK 嘅，不過肥佬冰室呢幾排休息啊，即係可能都已經知道啊，肥康準備有要入嚟㗎啦。咁倒不如就呢幾排休息。唉，唔好意思，我應該要低調啲，咁我就冇計啦。咁大埔冰室係真係俾人吹大一啲，話好差唔係迷因嘅嘢，咁你就盡做啦，係嘛？咁另外就而家呢，佢都差唔多成個月㗎啦。咁呢一個月嘅做法都好多人排隊，咁就要睇佢商家嘅做法，會想諗住下一步做啲乜嘢，係嘛？咁你有啲人就話要延長到夜晚，延長到夜晚就係賭命嚟嘅，即係你賭班師傅嘅命咯。咁有一樣嘢其實係慘嘅，大埔冰室你而家係冇乜人排隊啦，朝早同埋賣完個飯嗰個時候，因為你冇人賣飯咧，咁就冇人食噶啦。
咁我講多幾句咧，就要祝我一位朋友仔吳子君啊生日快樂啊！咁我哋準備好未啊？大家錄定音噶咯喎，啊，三啊二啊一，子君生日快樂啊！恭祝你又大咗1歲啦喂！咁講下呢啲嘢啦，大補冰室我又唔會話九廿不乜嘢啦，係嘛？又未到去九廿不嗰個 level 嘅，你只係話唔好食咯，祝你生日快樂。咁亦都啲阿子君應該都會收到我哋啲觀眾嘅祝福嘅啊。咁呢度都俾咗啲掌聲俾大家，咁都非常之禮貌嘅。咁呢個直播係會去到一段時間啦，咁我亦都會鼓勵大家去入 Discord 啦，OK？Discord group 咧，我哋都係盡量做緊啦，即係而家又好煩嘅，我又唔係幾識搞 Discord，一日少用，因為我又要諗下佢生態圈又點樣去做。我以前試過去做咧，有難啲，而家係做我就盡力去做啦。屌你阿媽又係啲屌你老味，我而家都多謝淡黃哥啊！呢個啲朋友仔幾好嘅，即係我有時喺 Discord 裏面咧，成日見到啲黐線佬咧，即係尤其係啲白卡佬以前啲 friends 啊，點樣都好啦。對唔住，我真係見到呢啲人，我係會即係我係會踢走佢哋嘅。我好多時候，哇！屌你老味，我而家搞緊到一傻閪，即係搞緊到傻，我真係唔好意思，即係我即係會踢走啲真係好撚煩嘅人。我而家寧願係用一個即係喺 Discord，我真係唔係幾識運作。你可以話我少少唔民主，但係你見到一班唔識尊重嘅人咧，我俾人警告佢咧，即係其實呢單嘢都已經係進入司法程序，我就冇嘢想講嘅。如果你同阿葉生有啲咩私人恩怨咧，我好歡迎你自己私底下解決。我唔係啊，我係有啲白卡佬走過嚟揾我，好慘嘅啊！呢幾排咧，我係忍住唔講。我喺聖誕卡搞活動咧，我又要俾嗰班白卡佬啲支持者啦，佢哋要表忠啊嘛，咪搞我嘅 account 咯，即係咪搞日日寫啲鳩嘢啊嘛，即係我又嗰啲鳩嘢咧，我就又係煩嘅，我就唔鳩柒理佢哋嘅，覺得唔係即係上有講粗口啦。今次咧應該呢集咧就冇呢個粗口數嘅限制嘅。但我望到咧最慘嘅嘢就係、我收咗十零廿個同一個人嘅嘢咧，就係嗰啲咩大埔火燭嗰啲，即係你對唔對住大埔火燭嗰啲人啊乜乜柒柒，你將嗰啲嘢亂屈我嘅嘢擺我度，我覺得係無恥嘅喎，即係呢啲人冇膽匪類，你喺個匿名嘅平台去講，我就咧公海喺度同你講，講完㗎啦，你嗰啲論點又係冇啊，我俾晒機會你講，又係咁樣，你要去表忠，我都唔會怪你嘅。但係人生咧好多嘢要做嘅，你選擇表忠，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我以前睇嗰啲咩證券咧，有啲人係好中意表忠，我都已經無視晒佢哋嘅啦。即係我見一個對唔住，我係會 block 嘅。即係你暗示咗我唔理佢啦，即係我都係叫做啲人性，我已經唔想去表達啦。即係有一個私德校問我啦，即係可唔可以原諒某個俾白卡佬搞嘅人啊？成日佢已經衷心叫做係反省㗎啦。咁我唔會去評論啦，係咪呢啲嘢係嘛？即係你要去得唔得到人原諒，你係要時間㗎嘛。我同你又唔熟係嘛？我成日同你係好冇見過嘅，你俾人哋搞，俾人恰，但係你之前又搞我嘅喎，咁我有權唔理你㗎嘛，係咪？康仔可唔可以加入？可以嘅，我擺咗條 link 咧喺 Discord 喺我 IG 嗰度，但我可以 send 俾你呢個袁同學，咩都可以講，即係我係寧願大家講多啲嘢，盡咗力㗎啦。Hello 啊，一拍頭嘅朋友仔，Hello。哦，原來嗰位 Marcus，見到個頭像，因為我前幾排咧，我係盡力去揾啊，係咪？即係我 send 翻條 link 俾大家啦，我都係用最原始嘅方法，因為我台
而家我都要慢慢執整係煩嘅，所以我都係盡我所能做啊。我咪見到啲嘢人哋先啦，跟住即係我見到啲白卡佬，我唔係幾想。點解我想有時喺度講幾句咧？我真係俾佢哋騷擾到一個地步，我忍住我唔講啊！你記唔記得我？記得少少。咁我都係有時忍唔住呢班打卡佬啦，即係我有一樣嘢，我呢個共業嚟嘅，即係有一部分其實我有責任。我之前同佢哋相處咗一輪啦，即係拍咗片啦，可能即係正式拍片啦，就叫做可能上年8月去到嚟9月尾啦。咁而家就基本上少聯絡嘅，即係我都以前喺度講好多次，咁我又唔講太多啦，即係有啲私怨啦，係咪？即係佢覺得我做二五仔，我覺得喂，你哋都叫做好屎忽鬼嘅喎，咁樣去搞阿 Cherry，咁人哋已經我不過就唔講太多，即係大家知咩事，咁我講晒㗎啦，重複就唔重複㗎啦，咁冇㗎，咁你咪不斷老屈我成咁樣咯，冇品咯，係嘛？做啲咁冇品嘅行為，啊就懶到正義咁，就得佢哋咯，係嘛？我就覺得，大家可以少啲睇佢哋嘅啦，我就間唔中俾佢哋騷擾下咯，咁你騷擾飽佢咯，我搏翻佢轉頭啫嘛，叻仔咯，係嘛？叻，我都係得到嘅，話俾大家聽，呢個就係我實力，啲收皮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哋即係嗰班咩，即係表中白卡仔咧，話俾大家聽，你係有料嘅，咁你一早就唔係奶熱子件鞋底啦，哇！阿 CCT 喺度聽緊，我就比較咩都冇所謂嘅，即係咩都照講下嘅。有台，即係我今日就唔係做啲好正經嘅嘢，我粗口會多少少，但係盡力戒緊粗口啊，要嘅叻嘅吓。咁我就而家就有時有啲拎咧，我而家都準備緊係嘛，即係我知道圈子都好多啲SEN，我唔介意人有 SEN，我最介意係一個人你有冇 SEN 都好，心理唔好。聽朝頭早拍 live 唔係。我聽朝早睇得唔得閒啦？我而家就個 live 咧都係照講下啲咩都講下，即係講下啲生活嘢剩咁樣。嘅嘢我就講半句就算啦。咁我就都係賴過就算啦，因為俾佢哋騷擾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我係即係苦主。我都知道有啲再苦主嘅人就係再慘啲。阿輝我講佢都慘嘅，俾人屈性騷擾，呢個係無恥嘅。即係你屈我嗰啲嘢咧，好撚多人同我講，我唔使嗌佢哋嘅，而係即係有一班觀眾肯同我去辯解，即係肯同我去憑佢哋反駁，我係要多謝呢班所有人。嗰時大怒火燭啊嘛，我復述某位 KOL，唔使講啦，Kenny 嘅說話咧，佢係當咗我講，乜無恥到咁。呢班人咧，即係個心裏面咧，即係有個咁嘅機會，就去屈我就屈我，我又唔介意喎。你將嗰啲咁短3秒嘅說話，你都可以話我講嘅，咁你都無恥啦，係嘛？我唔認同嘅。然後你將我嘅說話擺喺我度，跟住你大佬，即係某個著名 KOL 就同翻 Kenny 影相啦，跟住你又唔講啊，你又唔去譴責佢哋啊？呢啲咪無恥咯，係嘛？即係。有一句說話咧，就叫做阿爺吹雞，就全世界要跪低嘅。OK，你咪示範俾我哋睇咯，就講完噶啦，係嘛？好慘，我俾人屈嗰鑊咧，我叫做係我個人叫正氣，亦都係冇得罪好多人。有一班人為我講嘢，其實一個叫做危裏邊有一個機會，亦都可以認識到一個人嘅就係你個人有冇做得仆街嘅。如果我個人好仆街咧，一定會有人插我一腳。起碼我冇，即係你啲人鬧我，鬧我個樣生得衰啊，咁由得佢哋啦，係嘛？即係你鬧我呢一樣嘢咧，嗰班白卡佬真係好煩。我已經俾佢冇乜所謂，由得佢哋咯，我可以 block 晒佢哋噶啦。我哋咪揾啲假 account 聽我講咪得咯。即係我知有好多人係就去騷擾慘啲，我係可以撇甩佢哋嘅，係咪啊？我知有幾個即係有幾個做創作啦，即係前幾排先同人打拳賽嗰個阿輝，我知佢再慘啲，就俾阿葉子健即係夾埋一班人屈佢，
我知少少嘢啦。咁就嗰時阿輝就知道阿葉子健係嗰啲白卡聯盟某啲成員啦，都已經係拒絕咗佢嘅。嗰下佢就即刻嬲到 PK，然後就要發誓要搞鳩佢，去埋人哋公司去搞佢。我覺得無恥嘅呢樣嘢。你唔中意一個人，你網上搞佢咪算咯？你去人哋公司呢啲咁屎忽嘅嘢，我都係知唔少。你咪要寫下投訴信啊，跟住又整埋喺網上謠言去搞人咯。即係你話阿葉子健係咪啲好人咧？我話俾大家聽唔係，知道嘅嘢太多。即係我咁講句啊，恐嚇案嗰壇嘢唔涉及到法律程序嘅，但係老實嘅。佢而家佢嗰個白色有一個聲明話自己唔係咩白卡聯盟，都冇關呢件事嘅。嗰篇聲明咧，其實已經鏟咗啦。你知咩料啦？我唔講啦，係咪？事實嘅嘢，大家就講完就算啦。係嘛？呢啲咁花生嘅嘢，食少少就好，唔食都冇乜所謂嘅。只不過我間唔中係咁啲，我都知有啲人係受到，即係有啲人入咗去同我哋玩完之後咧，跟住俾人趕走，跟住又揾我去訴苦。OK。但問題最慘嘅係咧，就係你揾我訴苦啊，跟住我唔理佢啦，即係我都知你喂，我都係唔係話個個得閒理噶嘛，即係我都知你都喂難搞喎，係嘛？你自己都有少少攞嚟衰喎，咁冇計啦，係嘛？咁我唔睬你，咁都好合理啊。跟住又俾佢哋老屈話咩心理唔好，咁你有冇攞證據先？即係麻煩人事要講證據，我心理唔好啦，你攞證據啊！即係你話我樣衰，我都可以揾到證據啦，係嘛？咁又要。喺度講呢啲嘢之前咧，我見到一位朋友仔咧，阿正熙啦，就生日快樂啦。咁我準備3聲咯，好唔好啊？3啊，2啊，1啊！徐正熙生日快樂，拜佢個老啤屎。今年新嘅一年，大家一齊加油，好唔好？即係我呢個台，即係都係要俾啲正能量大家啦，係嘛？即係要身體力行嘅，OK。即係唔係話唉俾正能量。即係我講話，大家要俾正能量，亦喺呢啲咁嘅細位，俾到幾多正能量俾大家，其實都開心下，係嘛？咁就記得叫啲朋友仔 follow 翻小弟啦，係咪？同埋記得幫手咧入下 Discord 啊、剩啊咁樣啦，入下 Discord 同埋記得 follow 我 YouTube 啦。咁我而家都係喺個台裏面做緊啲台務嘅嘢，喺度準備緊。我以前係講咗好多次，我係俾佢哋騷擾嘅經歷啊。入咗個 Discord 咧。有啲人問我原唔原諒佢啊，或者即係遇到啲好奇怪嘅人，我有時真係少少鉗嗰啲嘅，即係你又唔識佢同人哋相處，唔緊要，即係你喺個 group 喺一個入面去講嘢 OK 嘅，我歡迎嘅。但你私底下 DM 人哋，你唔識嘅人咧，有少少尷，OK，即係你 DM 我 OK，我公眾人物 OK，但係你 DM 我觀眾 DM 人哋，我觀眾啦。我觀眾 DM 我觀眾，就係大家都唔係啲咩公眾人物嘅時候，咁真係，唉，冇咁樣啦，唔係個個人中意，即係你都要呢啲嘢好慘。剪片辛唔辛苦？少少啦。剪片我覺得享受過程，有時剪片我會同大家傾下偈，當係一個玩咁樣咯。OK，即係有時好似今日我晏晝剪6-7條片，我係開個 YouTube 直播啊。有啲咩想講就講噶啦，當係一個開心下嘅嘢。人事嘅嘢，我嗰度就講少少啦嚇。分享完就我都係講嘢公道，冇乜所謂啊。有咩想講咪講咯，係嘛？可唔可以用 AirPod 咁啊？有啲忙唔用哦。因為啱啱有人打俾我先明，我下邊就問翻隻咪啊。我就有好多時候都係做呢啲節目就係盡做啦，開心下啦，係嘛？我見到今次條片個成績咧，我要俾掌聲自己啦。終於1個鐘睇，啲人睇咗1個鐘啦，夾埋康仔希望有機會喺黎天秀見到我遲早啦，搞下街訪會嘅。OK， 唉，要諗下做街訪，我要諗下啲咩題目。我睇聽日有冇時間做到街訪，有嘅咪做咯，冇嘅咪再從長計議咯。要諗噶啦，開始要諗好多嘢啊！即係我好似而家一隻翼，飆好多嘢可以做到，又可以帶挈人哋。即係而家做翻啲正常嘅推廣天水圍經濟啊，或者天水圍經濟嘅推廣天水圍文化，我覺得係成功咗。
都多謝通天社嘅人陪我癲啦。如果唔係嘅話，我真係做唔到呢啲嘢。係要即係佢肯陪我去拍片啊、揸機啊，大家從長計議諗好多嘢，亦都係大家係真係互惠互利，但互惠互利得嚟，佢又尊重我，我又可以俾到啲嘢俾大家，可以將成個 group 去壯大佢，咁樣先互惠互利。OK，即係你要講互惠互利，其實有啲時候係包裝嚟，有啲時候真係互惠互利。你係會見到一個群組互惠互利咧，就係會大家成長嘅。OK，咁大家未 follow 通天社嘅朋友仔咧，我可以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我俾個 QR code 俾大家啊，可以 follow 下。我呢個台就係比較簡陋嘅，佢同我鏡像咗，我 show 完㗎啦，咁我可以繼續講下啦，係啦。即係同佢合作，不論係中秋節啊、萬聖節啊，佢都俾咗好多 ideas 我去做啦。咁我都多謝佢嘅。即係好多時候，my friend Ocean 死海都係生日，可唔可以祝埋佢？好啊！好啦，準備啦，我哋又要祝人哋生日啦。咁多位觀眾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咧，咁就俾我嗌生日快樂咯。1、2、3 ，Ocean 生日快樂啊！記得啊，就要新一年好好地生活落去。即係鼓勵下大家都要嘅，真係我中意做呢啲嘢。即係你入咗嚟直播，我都盡力啦，係嘛？即係我有得做直播，我就做。我多時有突發去做直播，但係諗諗下，喂，有啲位要做直播，我就要做得好啲。而家見到個直播人數，我係滿意嘅。我交得到呢個數目咧，有好多人睇緊，我都好感激，即係好感激每個人去睇，係嘛？即係都多謝大家都留守到喺度啦。下年請筒上幾多？我慢慢嚟啦。我反而下年鼻腔大隻咗，算係啦，係嘛？享受過程就算啦，係嘛？我本來想今日做下運動，不過今日我去咗游水，我諗緊等陣夜晚做唔做運動好？點解夜晚做運動咧？我今日係瞓到傻咁滯。我由今朝早6點起咗身，我7點去咗操水嘛，8點翻嚟天水圍，9點瞓到嚟差唔多1點。然之後1點咧，我又剪完片，剪到3點嚟，我又瞓到去7點。我而家係半精神，做埋個運動再瞓，冇咗大隻咗好多。哇，多謝晒先啦。肚腩亦都大咗啲，食得多嘢，但係都要噶啦，必須噶啦，忍下口咯，有時要噶啦。亦都呢幾排，我諗哇，即係講翻轉頭，講多啲嘢啦，係咪？即係花生嘢，我就唔講太多。有啲咩花生，即係 track 界嘅花生講下啦。咁就係有一壇新聞，就係一個張小姐啦。我揾一揾先啦，祝我生日快樂，大家生日快樂先。HR 啲花生我會分享下，即係我台都會分享少量花生嘅。前幾排有個張小姐張慧敏小姐嗰個 HR 女士啦，咁就瀨晒嘢啊！咁就一個都比較少嘅公關危機啦。咁佢講啲咩咯？咁佢就話：尋日啊，參加咗朋友公司聖誕 party 啊，知道有5份各400蚊嘅百佳禮券啊，未抽之前先問下幸運兒嘅同事們，可唔可以考慮捐出作慈善用途啊？話口未完，二話不說啊！全場同事啊話願意啊，仲有可 Sir 啊，額外加400蚊現金啊，啱啱好呢份禮物就係26號嘅 Boxing Day 聖誕節嘅意義啊，盡在其中啊！人哋想慶祝下，你又講呢啲咁嘅説話，即係好多時候咧，你要去表達呢啲説話，其實就一定係賴晒嘢。啲人係屌你咩咧？就屌你話，哇呢幾排啊，即係你虛偽啊、性啊、屎忽鬼啊、乜乜柒柒都有噶啦。即係你衰啲乜嘢咧？唔係一樣嘢，即係你叫做係情緒勒索人哋啊！即係你要覺得捐做慈善用途，你第一時間問，咁我冇得拒絕噶喎。如果我拒絕咗，會唔會影響到自己個路途啊？大佬，你仲要係一個 HR，即係叫做中上嘅位置，有啲只係純粹係普通人。其實都要諗清楚喎，係嘛，大佬？即係如果我拒絕咗啦，會唔會俾你西我面先，係嘛？人哋恐懼噶嘛，即係有時做 HR
呢啲嘢盡在心中啦。即係你鼓勵，其實連鼓勵都唔應該鼓勵。你話啊，即係帶頭去做冇所謂嘅。即係你可以話，喂，呢幾排大埔火燭啊，咁我都知道大家都開心。我決定，即係我如果做法，即係要想諗住表達嗰件善意嘅。你又話，我都知道我玩得開心。我如果假設我抽到份禮物，我決定將嗰份禮物捐咗去俾有需要嘅人。你身體力行去做，咁我冇咁火滾，啲人冇咁火滾。但你唔係身體力行去做啊嘛，你一係身體力行去做，咁就 O K 嘅啦。跟住你而家我跟住睇翻完轉頭，你又喺度鬥。對近日因為聖誕節嘅問題，個活動問題咧，引起好多人去困擾同埋負面觀感啦。本人至深切同埋最誠懇嘅致意啦。當時我作為抽獎嘉賓啊，一心之希望啊，就係為慈善盡多分力啊，卻忽略咗方式方法引嚟嘅誤會啊。我冇魯莽地喺抽獎嘅時候咧，向得獎者提出捐獻嘅請求啊！呢個做法確實欠缺可善嘅考慮啊！咁喺經過事件，讓我上寶貴一堂，完全理解及感激社會大眾對社會公義員工嘅權益熱心同堅守。我會睇呢件事吸取教訓啊，日後必然啊謹慎言行啊！當日嘅仲要喺度最衰嘅嘢係咩？當日嘅派對出席者僅為內部管理層職員，唔包括前線員工啊！派對食完當晚禮券咧，已經全數捐俾呢個 Mercy 香港胡神父手中啊！我唔係怪你嗰個飯局有啲乜嘢人出席啊，而係你就算嗰個人係一個管理層，可能 IC 都係管理層嚟㗎，係嘛？即係中層嘅管理層，都係嗰個問題啫嘛。你冇解決到呢個問題啊，係嘛？你自己作為 HR，你嗰樣嘢係好謹慎去處理㗎嘛，係嘛？對嗰啲人事嘅嘢係有咁直覺嘅敏覺去做㗎嘛？你唔係冇諗過呢一樣嘢嘅咩？係嘛？即係你去表達善心，你第一樣嘢永遠都係你自己做咗先，人哋先做啊嘛，係嘛？即係你唔做亦都唔怪佢嘅，可能人哋用另一個方法去表現善心啊，冇問題嘅喎，係嘛？善心嘅嘢永遠都係擺喺心，好多時候有啲時候要擺心，有啲時候要表現出嚟，冇所謂嘅。即係你表現嘅位係核突啊嘛，即係你情緒勒索啊嘛，網友係唔會買帳，包括小弟，我好 X 真人去做情緒勒索。當年阿 Brian 哥哥啦，女嘅 Brian 有一樣嘢就係少少情緒勒索，係俾人屌佢。你叻過佢嘅嘢咧，就係你識得撒冧先，唔好俾人燒你後欄。佢都仲可以叫辯駁，佢 Brian 會辯駁，你唔會，你直接撒冧，醒目嘅。不過你都係要輸，都要拿翻扎沙，咁醒目咯，係嘛？佢都係醒目嘅，咁樣拿翻扎沙，啲人都係有人撐有人勝啦，係嘛？但係你問我，我就係覺得，少啲講呢啲嘢啦。即係做呢位 Jarvis，hello， 即係我成日講做網上講少啲鳩嘢，間唔中講下 OK， 但係唔好講太多鳩嘢咯。OK，即係做人心理唔好，大家睇得出㗎嘛，係嘛？即係我有時講下拍交，我之前喺最撚仆街嘅嘢，我拍交就係有3個人俾你打交，你覺得邊3個人仆街？其中一個就係 Big Gill，另一個就係 Westwood。我將呢個人擺喺度都俾人插到飛起，咁我都計咗條數，係算啦，笑下算啦，呢啲咁戇居嘅嘢係嘛？笑下就好。Hello， 阿小龍 ，hello， 有啲嘢笑下就算啦，但係有啲嘢認真啲咯，我成日講係嘛？即係你喺呢個高位嘅時候，你一定要做啲嘢係謹慎而行啦，係嘛？有權力㗎嘛，大佬，我哋有權力嘅係嘛？即係有公權力，有我呢啲有公權力嘅。講嘢都謹慎啲啊！即係有時笑下啲嘢，OK， 一句半句，一句起兩個字，3個又無休止㗎啦，係咪啊？咁啊算啦，而家對滑鼠又用唔到啊！唉，陰公，食完又冇屙嘅，但係唔會特登走去食，除非真係好肚餓。睇波之前肚餓先走去食，冇啊！有好多時候都係咁。我有時覺得就係做公眾人物緊，啲阿媽係女人嘢謹慎啦，係嘛？呢啲嘢冇人會即係做嗰啲 PR 嗰啲，冇諗過呢樣嘢㗎，係嘛？I don't know，我唔知啊，可能佢真係冇諗過，就咁樣咯，係啦，我就
見今日少人嘅啦，咁我呢個直播咧，我就會擺翻去上咗去 YouTube 嗰度噶啦。咁下一次就同大家見面噶啦，咁就拜拜先啦。